又翻返嚟信天之命嘅时间啦，啊，师傅，容许我啊朗读呢个你有份参与嘅《香港心灵三年抗疫》嘅呢只歌。呢个歌其实我哋喺两日之内就做晒。系啊，嗱，咁啊有份唱，有份唱嘅，唔知你有冇，你有冇耐唱啊？我边有资格啊？我喺屎坑唱啊，有系啊，我负责斟茶递水啊嘛。当时你哋录嗰阵时候，我就喺 S 一嗰度，即系最大嗰个录音房度做嘅啫嘛。系啊，但系门口有两个外国人企喺度做保镖噶嘛，边个行近就打爆佢头噶嘛，边度咁易入到去啊，大佬？有喂，粒粒巨星、啊，虽然而家咧有啲已经变咗，即系人哋唔中意佢噶啦。不都讀翻佢嘅名字，有邊幾個即係參與啦？唔知道有冇留啊？譚詠麟啊，近排俾人留到褲甩；許志安啊，偷食那嘢；陳慧琳我偶像，哇，享曬福啦！呢啲永遠嘅女神；李克勤啊，翻咗大陸啊；容祖兒掛住走浮；黃海芹、葉一文不過翻咗嚟；梁漢文去咗 Viu TV 拍嘢；黃耀明變得超級黃絲，我偶像；莫文蔚唔知而家係咪喺台灣啦？马俊伟而家搞善事多，不过都有继续做制作。梁奕伦，哇，同事嚟嘅，不过而家好似去咗 Viu。范振峰就离开咗新城之后咧，就去咗 TVB 或者拍电影。Shine 拆火又合拼，仲喺翻度顶得顺。EO2 去咗开餐厅。萧正楠结咗婚，郑希怡做人老母，李彩华嫁咗个好老公。关心妍结咗婚，生咗又出翻嚟唱歌。麦浚龙哇，型到爆灯，继续做导演又唱歌。Boys 原本开演唱会，但有个衰偷食死咗，插埋冇得唱。E Kiss 啊，弹翻出嚟，不过变得超级黄丝。啊 Tommy 仔，赵仲瑜俾老公打，跟住做咗人老母，但系而家仲顶得顺，好嘢。邓建宏。结咗婚，娶咗个好老婆，做埋经理人。黄依文，哇，唔唱歌，结埋婚，做大老板。胡培慧，咁啊，做人老婆啦。因为陈华系边个嚟？喂，呢个陈华、黄兴、吴国敬，吴国敬啊，继续做马主啦。吴展豪，哇，几多人啊，师傅真系啊。真系多啊。其实即系我哋自己嘅同事都有好多嘅咩。有啊，就冇咁详细，冇蔡蔡子咁犀利嘅啫。唔系，都系网上料嘅啫。有周依听喎，有边个啊？周依听有啊，作曲啊嘛。只歌，书文邓建明作曲，作词就郑国江。嗱，中文歌词咧就即系因为而家即系特区政府就唔会播噶啦，咁我哋都回忆下啦，系嘛？即係做善事嗰啲啊，無分顏色嘅嚇，都係幫醫護打氣嘅啫。歌詞咧就如下噶，英文就 We shall overcome 啦。咁咧，這一刻需要愛心啊，堅忍加決心，要勇氣，鬥志眾人同心啊，此應戰，要應變，合作還合群，香港心，火火打滿分。哇！咧鄭國江啲歌詞，即係同起嗰個 TV 嗰啲，真係爭。几廿皮啦，啲系咪先咩啊？大师嚟噶嘛 ？TVB 我唔记得佢啲歌词系咩，佢嗰只系咩啊？啊，扶着你呕啊，冇错，扶着你呕。佢仲系咩啊？700万人啊嘛，啊，都系嗰啲啦。跟住仲有就系这一刻咧，就需要斗心啦，果敢加勇敢。众看见这女满途艰辛啊，开始入正题啦，即系个气氛好辛苦啦。呢度咧，这女正要我共你啊，即系大家一齐啦，当献尽热能，香港心火火都振奋啊，好嘢啲。咁其实即系呢啲你摆喺边个时候都啱噶，啱。最紧要大家齐心啊嘛，系啊。呢一个处境，你其实都可以用噶嘛。系啊，咁跟住咧又同阿师傅即系唔知系咪特登帮阿师傅填落去喎？有凝聚呢个字喎，凝聚每份爱，去热暖万心，大众肩并肩，心照心，尽发潜能，大众多关心，发挥超级爱心，是什么啊？香港心啊！呢啲
攞翻嚟唱啦！呢啲唔识货啲人真系，切真系。咁佢唔识唱啊？搞错啊！咁易唱嗰阵时，喂唱，我谂2003年，我谂最少唱足年半啦、啊。呢只歌嗰阵时日日播啊，差唔多系。系啊，跟住仲有呢、這个，你有冇播过先？你有冇播过先？有。有啊，我都其实好中意呢只歌，其实都系啊。啊，咁你都系一啲有正义感同埋认为该做嘅嘢做嘅人。唔系咁，03 SARS 除咗一定要揾翻，譬如大班嘅风波里的 SARS 嗰本民间报告嚟睇咧，即系属于嗰，即系当时有好多叫做系赛后嘅书啦，咁样咁，但系大班嗰本就记录咗佢即系差唔多成年嘅时间，风波里的茶杯嘅一啲电话嘅访问啊，追问嘅文字记录啦。咁歌咁你譬如抄咁，一定系呢只噶啦，系咪先？咁變咗即係當然有人就咁攞翻呢個 Visual Overcome 嗰個英文版啦。咁但係呢只係叫做當時嘅香港人嘅抗疫嘅歌啦，咁樣背景音樂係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呢只歌特區政府嘅，咁我又覺得唔係好恰可。從來即係呢只歌都唔係為咗特區政府而寫嘅，呢只歌是即係叫做民間機構加埋傳媒機構加埋醫護機構一起合作搞的一隻主題曲。咁當然你話呢個歌都是政府，咁政府是有俾錢，咁但係佢哋冇咁大嘅。你睇翻嗰個演出咧，就仲感動啦。其實即係我覺得，即係喺入邊咧，我用咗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嚟表達呢一個意思。邊個？我最中意咧就係即係嗰個凝聚每分光感謝大會，2003年5月11日喺紅館舉行嘅，應該好多醫護界都有去參加過呢個音樂會。有啊有啊，排排企企曬喺度合唱啊，咁都有嗰啲畫面噶嘛，我都記得嚇。係啊，同埋即係入邊揀咗好多唔同，即係唔同宗教又好。唔同文化又好嘅嘢擺喺入邊嘅，咁你可以話，呢啲咁咯，即係我會揀咗一段折子經劇咧，就叫《道仙草》。道仙草啊，係咪又係嗰啲救阿媽嗰啲人？《白蛇傳》入邊呢個白蛇要去救佢老公，要去攞呢個靈芝嚟救佢嘅病。就即系去象征嗰啲医护人员嗰种艰辛，就演嗰一段。哦，劲喎、啊，又系女性做主角嘛。翻到就遇到啲仙神仙阻挡佢，即系唔俾佢去攞解药。咁佢就同佢哋打完一场，然之后咧就攞到呢个灵芝翻去救。即系咪嗰个精神就喺度咯？嗯。是啊，即是 你做去做设计啊，做节目嗰阵时嗰啲嘢系要咁样去用噶嘛？你即系你识得几多，你用得几多？咁又请咗位好著名嘅钢琴家啊，孔祥东嚟。咁啊，关心妍唱咩咧？我叫阿关心妍唱咗一只《药师咒》。嗯，其实当时咧就系阿林忆莲唱过。哦，就揾阿关心妍再唱翻。系啦、啊。即是他吓、啊、叫我唱，我唔识唱喎，咁你试下练习都要练呢只，如果唔系你唔好唱，你唔好唱，我今日嚟唱只新歌俾大家听咁。唔好咧，大哥，唔好唔俾我唱咧。当时啊叫得喐，而家难咯，而家真系。即系有时有啲嘢要符合翻个主题咧，都要好，即系要好细心谂啊。系啊，所以我哋順天之命，我哋都要符合翻個主題咧。我都為咗香港呢個疫情啊，而家個情況咧，即係我哋講開籤啊嘛。咁我就隨手抽咗啲籤，今日講啦。哦，幾時抽噶？今日抽噶？係啊，係啊。咦，今日好日喎、啊，今日係啊。咁但係呢支籤係好奇怪，佢講嗰個時間節點咧，咁我諗。睇下講咗出嚟之後係會點樣，即係大家都唔知噶嘛，係嘛？咦，等我寫低佢先啊！2020年嗱，今日因為咧係呢個即係錄音啦，不過阿師傅就喺今日呢個日子嗰度咧就抽咗支籤，咁呢啲籤咧就阿師傅抽嗰陣時就係話
香港的疫情如何呢？咁样系咪问呢个问题啊，师傅？系啊，系啊，系啊，好啊，而家嗰个情况会点呢？咁样，嗯，好啊，等我解解佢啦。好啊，咁啊，呢个就话佢就系讲呢个大鹏鸟乱送潮，韩文公过秦岭双子数双雪。大鹏鸟乜嘢啊，师傅？大鹏乱送潮啊！乱送潮咁大胆啊！哦，系啊，韩文公过秦岭双子数雪，咁有好多签咧，就系讲雪拥南关马不前嘅签啊，好多都系讲，嗯，系，即系呢啲系属于中下嘅签啦，即系唔系话咁好，即系好多困难。即係你講呢個韓愈咧被貶嘅時候咧，呢、這個韓湘子佢個侄陪住佢去被貶責嘅地方嘅時候咧，去到南方都仲係啲雪咧都係積住曬喺個呢、這個南關嗰度，佢差唔多過唔到咁滯。嗯，等我抄翻個簽文出嚟先啊！簽文啊，講俾你聽啊！哦，靈雞漸漸見分明。嗯，凡事且看子丑人。咦，有时间的、哦、是有时间的。嗯，跟着就云开月出照天下。云开月出照天下，郎君即便见太平。哦，真的有些天机在这里。是我懂解啊，师傅。为什么這個呢就是靈雞漸漸見啊，不是是是靈雞漸漸見分明嘛，是啊，那師傅這些簽呢就問關於就是香港的這個叫做新冠肺炎的疫情如何這樣啊。靈雞第一時間我想起誰，777777就屬雞的，那這個雞婆呢就是靈雞，靈雞漸漸見分明咧，可能即係話咧，佢突然間咧就由癲咗，就變翻咧醒翻。不過呢個都難啲噶啦嚇，所以我解嗰啲啊唔使信嘅，基本上嚇、啊。第二句，凡事且看子丑人啊，子丑人卯，子丑人，子丑人即係頭三啊 ，one two three 喎嚇，一二三。话咪就下年咁样吓，即系凡事咧就要睇子丑人啦。子丑人咧就冇理由系讲呢个呢个夜晚十一点噶子时丑时。咁如果系计咧，就会唔会一月、二月、三月咧云开月出啊？嗰个时间性咧都系争咗少少啊，争少少啊。因为我哋其实正月开始咧系我哋用地支嚟分月份嘅时候咧，我哋系会用人月系代表正月。人即系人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跟住先到子丑人。子丑人即系农历嘅十一月、十二月，同埋隔一年嘅正月。哦，好彩你讲一讲啫，咦，有晒个时间、啊。十一月、十二月即系中秋后啦，如果农历仲要再迟啲添。云开中秋后都啱噶啦，其实嗰个灵鸡都系一个时间点嚟嘅，即系虽然你讲嘅，即系你可以附会系你讲嗰、那个，咩鸡即系酉啊嘛，属鸡系咪？酉酉月咧就即系八月，所以你要讲嘅即系中秋节之后咧就系、是、啊，就系、是、一个合理嘅时间点嚟嘅。哦，即系农历八月咧就渐见分明啦。咁至於凡事搞掂曬咧，就要係子丑人咧，就係農曆十一月、十二月同埋下一年嘅正月，咁啊子丑人。咁啊雲開月出照天下就形容即係嗰個即係氣氛嘅啫。天都光曬啦、啊，天都光曬啦，烏雲散開啦。但係最尾嗰個緊要啦嚇、啊，郎君即便見太平，郎咧。就是牛郎的郎，即是男人啦、啊。郎君两个都是男性咁解喎，吓阳气好重。即便咧就见太平，即系话咧有两个男人咧，即时大便就搞掂晒。即时即便啊嘛，即刻有便意，
就见太平。即系阿 Sir， 你到时咧、啊、就会啊肚痛啦，安心啲啦，系啊咁样。咁郎君即便见太平系咩咧？吓、啊，郎君即见即便见太平，即系你大家都可以见到一啲安乐同埋平安嘅日子啦。咁啊，亦都冇即系冇而家进行之中咁麻烦啦。哦，但系点解系郎？就系、是、譬如系呢个叫新郎个郎啦，君又系夫君个君啦。呢签好似讲紧系女人求咁样噶，即系求咗之后咧，即系到农历11月、12月同埋下年正月咧，你就可以见翻你老公或者男朋友啦，就可以见面，大家都太平啦，即系分开咗咁耐咁样。点解系两个男人嘅形容咧？郎君即唔系佢系向你讲啊嘛？哦，即系向我讲嘅，即系话郎君咧，即系话你咧就会见到太平啦，咁啊嘛。哦，咁因为师傅可以收翻嗰个位置啊，系、哦、嘛？哦，因为师傅求，佢就话俾你听，到时咧就呢个云开见月啦，太平啦，天下光明啦，咁样。哇，咁啊！好啱呢个答案好匹配、哦，唔系九唔搭八嘅、哦。你问疫情，佢话晒啲时间你听、哦，师傅系咪先？佢就喺佢讲咗一啲时间啦。但系另外咧，我睇到嗰、那个呢、這个，即系我哋一开头嗰呢、這个讲嗰个故事咧，我觉得都几有玄机嘅。哦，即系叫做系韩文公乱宋朝，大鹏鸟乱宋朝呢个犀利。哦，就唔系韩文公过秦岭嗰个啊，吓、啊、呢、這个我讲呢个故事俾你听嘅吓啊，嗱、啊，我哋休息一阵先，嗱、啊，转头翻嚟咧，师傅讲呢个咧，即系大鹏鸟，你揾翻上次我发过呢个大鹏金翅鸟个图俾你，大鹏金翅鸟咁大王，好啊，系啊，好啊，好啊，我抄吓、啊，或者你 send 多次俾我好啊，师傅，如果系。